正所謂一日之計在於晨。咁咧每一個地方咧食嘅早餐文化咧都好唔同啊。馬來西亞人咧食嘅早餐係咩？梗係呢個叫做辣斯利麥，廣東話嘅發音係辣死你阿媽嘅呢個椰漿飯啦。嗱，辣斯利麥究竟係咩咧？辣斯就係呢個椰漿飯，辣斯利麥咧就呢度有巴東牛肉啦、花生、炸嘅江魚仔、番茄、青瓜同埋烚蛋。食嘅時候第一個方法就係要完全將你嗰啲無謂嘅儀態同埋 table manner 放開去，撈勻一齊食，咁就為之very good 啦。第二個見到知你識食啦，嗱，所以我幾時都話睇飛雜誌跟阿 Michael 揾食，包我上班嘅，我唔客氣啦。